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教大家點樣登錄去網路辦公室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去咗 Jeunesse Global 嘅網址度，然後我哋就揀國家。咁國家咧，我哋就會揀翻自己所屬嘅國家啦。咁就會你自己個語言就會出現咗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 click 入去我哋網路辦公室，打翻自己嘅網絡名稱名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登入咗之後呢，咁我就想講解 LCV 或者 RCV 呢會不斷咁樣有好多積分。咁另外嗰隻腳呢就會冇積分。咁呢個就係睇你嘅左腳右腳。咁如果你見到你自己嘅左腳不斷咁樣增加嘅分數，而另外一隻腳就未有分數喐緊嘅時候呢，咁麻煩你哋就需要去啟動你哋自己比較弱嗰邊嘅腳，咁令到你哋嘅碰局積分得以進行。